咪你而家喺度話嗰啲Z世代話我哋情緒化，話佢哋融入唔到社會，話我哋冇用。咪大仆街係你教到佢咁樣嘛？咩全港抑鬱指數調查話有一半嘅Z世代中度至重度抑鬱症，跟住個方法係咩呢？叫佢唔好成日對住個 mon， 唔好咁情緒化，多啲同人接觸，唔好成日用 AI。喂，佢點解成日對住個 mon 啫？咁你細個搞嗰啲咩 STEM 嗰啲教學，幾歲開始叫佢寫曲？幾歲開始寫曲？寫到而家出嚟做嘢，你同佢講話，喂，唔好曲寫噶啦，而家 AI 寫噶啦，咁樣你唔好成日對住個 mon 啦。你同佢講話，你唔好咁情緒化，你要教育教到咁情緒化。你由細到大教育叫佢關顧自己嘅情緒，到佢好撚情緒化，你就話，喂，你個人唔好咁情緒化先得噶，你教噶嘛。到你而家同佢講，唔好日日對住 AI，你要多啲同人接觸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喺佢成長階段，你哋又搞啲咩社交距離措施，又唔撚俾佢握手唔俾握喎。溫嘢嗰陣叫佢起爭喎，握手變咗起爭喎，一見到人就起槓喎咁樣。咁佢點樣同人接觸咧？你教到佢冇辦法同人接觸，你教佢只能夠對住 AI， 你教佢只能夠對住個 mon， 到佢大咗啦。而家你話，喂，你好撚情緒化，你唔好咁樣啦，你逼出嚟㗎。